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Pure Living。今日帶到大家過嚟睇呢個單位咧，就係一個非常之正嘅普遍嘅筍盤。咁呢個咧係一個一房嘅 apartment 啦，就出租喺劍橋 Edington 呢度。咁劍橋 Edington 咧就非常之普遍，因為咧點解咧係佢嘅 University of Cambridge Primary School 咧，只係呢度行去個路程大概係5分鐘到嘅啫。咁所以好多即係劍橋嘅 family 啊，或者係好多嘅劍橋嘅 professor 咧，其實都好中意喺呢度住嘅。咁呢個development 喺 Edington 呢度咧，都有埋佢嘅communal working space。咁所以咧，呢啲原因咧，佢係好 high in demand 嘅。咁今日呢個盤咧，就大概係2年半到啦。就喺2年前咧，咁就業主喺呢度買咗，咁都出租咗一段時間噶啦。咁呢一刻咧就係 available。咁呢度嘅租金咧，呢一刻嘅 asking price 咧就係1795磅一個月啦。咁呢個盤咧，咁我而家可能轉一轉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咁一入到嚟咧，就係個玄關位啦。咁所以見到呢度咧都好闊落，咁全部呢個 apartment 咧都係 underfloor heating 嘅。咁 underfloor heating 咧，每一個 section 咧都係有自己嘅control panel 啦。咁轉一轉過去睇咗個靚廳先。咁呢度係3樓嚟嘅。咁唔好意思，呢度呢一刻有少少黑，因為都開始晏啦今日。咁所以呢度係3樓。所以佢係非常之 high ceiling 嘅，咁所以成個空間咧都 feel 落去係大好多。咁呢度都個業主咧係包晒家私噶啦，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咩都唔使買。咁係sofa 啊、食飯台啊、床啊，咁當然啲 white appliance 啊、雪櫃啊、洗衣機啊，同埋煮食爐嗰啲咧，全部都包埋噶啦，同埋個洗碗機嗰啲都包晒。咁呢度上一個租客咧都留埋張台仔，有張 desk 喺度。咁轉一轉過嚟依邊先。咁呢度就有張簡單啲4人嘅食飯台。咁呢度就係廚房嗰邊啦。咁都夠晒空間係即係切嘢啊，同埋煮食爐咧就係呢個 AEG 個牌子啦。咁有4個嘅，咁呢度有埋個洗碗機啦，再加上呢度咧就係個雪櫃，同埋下邊就有個冰櫃。咁雪櫃呢啲咧都係 Zanussi 牌子啦，而焗爐咧，焗爐同埋個microwave 咧都係 AEG 嘅。嗱，咁全部呢度呢個 high ceiling，咁講真，呢度可能換燈膽咧都會有少少困難，但係其實 so far 即係租過俾啲租客咧，其實係呢啲係 long lasting 嘅燈膽，所以都好少會有呢啲嘅情況，即係話其實要換燈膽，所以咧 touch wood 呢刻咧都唔使點轉噶啦。嗱，講埋呢度先啊，咁呢度全部嘅窗門啦，咁呢刻可能遲啲擺翻啲相俾大家睇啦，但係其實望到出去咧就係大路嗰邊啦。但係呢啲全部都係 triple glaze window 嘅。所以 triple glaze 咧，基本上咧係完全聽唔到出邊嘅。同埋呢度咧，佢成個 development 咧係好綠化嘅，咁所以樣嘢都係好 energy efficient 啦。同埋呢度咧，佢係有埋呢種好特別嘅基本上係流通出邊啲空氣。咁所以咧，撳著呢度咧，你就可以其實係出邊啲空氣咁樣流通翻入嚟啦。咁就基本上窗都唔使開。咁呢個咧真係好少 development 會見到嘅。同埋呢度咧全部係有齊晒個 MVHR system 噶啦。咁所以你見到嗰度嗰啲
outlet 啦，基本上係排翻出啲新鮮嘅空氣啦。嗱，入到嚟個呢度係一間一房啦，咁呢度包埋張床噶啦，呢度有張雙人床啦，同埋呢度有個入牆嘅衣櫃係 double mirror 嘅，咁同埋係 automatic light， 咁所以都其實入邊咧都幾深下噶啦。咁成間屋都基本上 flooring 都係好 modern 啦。咁睡房嗰度咧就係地氈，咁係一種基本上好普遍啦嘅顏色啦。咁所以基本上都係冇人係話係咯，即係唔中意呢種地氈舒服。同埋即係頭先都所講啦，每一個 area 都控制翻自己嘅 underfloor temperature 噶啦。呢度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窗啦，同每一間房咧都頭先所講都有翻佢呢個基本上係叫 air 咁噶啦，基本上佢係流通啲空氣喺出邊。咁呢度有埋個細細地嘅露台仔嘅，其實呢度可以出去啦。咁細細地嘅其實，但係都可以行到出去，有個露台俾你。嗱，呢度都擺咗兩個bedside table 喺度啦。睇埋呢邊先。嗱，呢度咧就有個多啲嘅 storage 俾你啦，有埋盞燈嘅，所以其實呢度好深下，可以擺咗好多嘢噶啦。再大啲，其實我都可以，如果喺香港都可能做到工人房啊。咁同埋呢度咧就係個 bathroom 啦。bathroom 咧基本上你見到其實係磚係到頂嘅，同埋依邊都係啦。咁就有個 panel 咁樣遮住噶啦，同埋有個好大嘅鏡啦，同埋個 towel radiator。咁下邊呢度咧就係磚噶啦。咁所以呢度全部都好 modern， 好酒店嘅 feel 喺呢度。跟住再過埋嚟依邊咧，就依邊就擺咗個 washer dryer 啦，洗衣機。跟住依邊咧就係個 MVHR system 啦，咁就擺咗呢度。跟住呢度係多啲位可以擺 storage 嘅，咁所以其實都夠晒闊落啦。如果係即係一個人住啊，或者係一個 couple。嗱，大家睇完係咪覺得好靚咧？咁依個單位咧就係大概560尺到啦，560英尺啦。咁同埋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 EPC B rating 嘅，咁所以都算係好 energy efficient 啦。所以多數嘅租客喺度住咧都唔會話投訴話電費貴嘅。同埋呢度咧都係council tax 有 band B 啦。咁而家頭先都所講啦，就出租就1795磅呢一刻嘅。咁所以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咧，或者係知道有邊個朋友係諗住搬過嚟劍橋咧，呢度其實入市中心咧都非常之方便，因為有好多嘅巴士入啦，同埋即係呢度如果話踩單車都非常之方便，同埋好多人喺呢度咧，其實都係真係寧願可能踩單車會方便過即係話揸車嘅。加上咧，其實呢度都會包埋一個車位，所以個1795磅咧都包埋一個 underground car parking facility 㗎。咁呢度都有好多個單車位俾你用埋喺個 underground car park 添。咁所以如果對呢個項目有興趣咧，你都可以聯絡我哋喺 Pure Living。咁今集就講到呢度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